大家好，今日咧鍾德堂咧為大家挖掘一個新嘅山水打卡點。呢個地點咧就係喺惠內祺潭嘅黃氏嘅韓信點兵。呢個地咧有一段前期嘅古仔喺入邊。相傳當年姓黃呢個人物咧揾到呢個咧係上好嘅階城佢咧一輩子咧就係為咗謀呢個地咧，所以話咧係可以得窮盡嘅一生嘅心血。點解咧？因為當時咧呢個地點咧係有一座小廟嘅，佢咧就寵用咧佢個結拜兄弟咧把呢個廟咧去拆咗，然後咧佢就做落呢個風水。啱先直播就有人講啦拆廟咧做風水唔吉，但係呢個地咧從康熙19年到依家345年，個皇氏咧前薛保守估計佢啲人丁咧應該有幾萬丁，亦有好多人講咧有10幾萬丁。呢一點咧就唔會追求嘅真假，但係應該幾萬丁係可信嘅。點解佢呢個地300年點解花咁多丁咧？從俗語一句話山管人丁水管財呢句話講佢呢個地咧就係沙多。大家請睇我面前咧面前咧係高山吐大坪呢個地呢個地係高山吐大坪，係一個奇龍嘅嗰啲儀器吐出去咧，就形成面前呢個觀星個面公案會面翻嚟。大家睇得到係咪好有情？出邊外嗰啲沙咧星星點點重重疊疊嗰啲沙咧，係咪先一層接一層，一浪接一浪嘅咧啲沙咧係非常多嘅，見得到。依家天氣有少少灰蒙啱先面前呢個角咧，仲有幾個峰咧係比較秀麗嘅，比較高啲嘅，其他咧就係一層一層，一浪一浪嘅。佢呢個地，所以話咧佢確認韓信點兵指沙多。又有句話韓信點兵多多益善所以話確認咧係比較巧妙嘅。佢呢個地咧，佢左邊青龍咧就係有2勾左邊青龍，嗰條水咧就喺呢度過嚟咧，大概測咧略見得到就係字但係佢坐喺呢個角又出咗去。右手邊咧佢又有條比較略絲右邊嘅即係略細少少嗰條水咧係見到有喺呢度。我哋本身內明堂嗰條水口咧就喺更有嗰呢度交一嚿在更個範圍呢度出去。佢就立先咧立丑山眉兼近近佢形成咗一個楚山三合局。依家咧睇到面前美儀畫啦我哋咧坐喺對面拍拍嘅熱星內龍，雖然睇唔見咧，但係咧我哋可以從對面講，再同大家分析下佢內龍在邊度來我哋側邊拍俾大家欣賞。依家咧我哋出到嗰個觀星案嗰個面公案嗰度回拍嘅熱星俾大家欣賞。個熱星咧個金咧係好靚仔嘅，佢背後父母山呢一節咧係個土星，係個平頭土開大將落嚟。佢背後咧個內龍係咩地方咧？係大南山嘅摩天石出嚟嗰個叫做泥頭尖個火星化土，然後過大峽，再到背後福起平頭土，再落呢度化金劫地。佢呢個地咧係屬於高山吐大坪係一個奇龍格嘅地。
佢左右啊就比較緊密啊，但係右邊嗰白虎山咧，佢係得一層嘅。外邊咧嗰個羅城咧係雖然好周密，但係右側小房嗰邊啲沙咧，相對於左側啊，大家見得到左邊，包括呢啲位置，呢啲位置咧係掌同埋中咧，從沙嘅角度睇咧係比小房嗰邊多好多嘅。應該從個人丁嗰度判斷咧可能咧小房咧略輸掌房同埋中房。我哋嚟睇睇呢個位置青龍坊呢個位置，可能大家覺得到呢個青龍有個沙濺過嚟嗰個熱星嗰度，但係佢雖然有濺過嚟，但係個沙咧佢係圓嘅，佢唔係尖利，佢唔係吉過嚟嘅，呢一點要分辨。如果咧嗰條沙咧係尖尖利利一吉過個熱星咧，特別吉入手嘅地方咧呢條龍就係俾佢吉死啦。但係似呢種情況咧，佢圓圓咧似個谷堆嗰啲咁咧，佢一般係冇咩受害，冇咩受劫嘅。呢個地咧，我認為咧，我哋挖緊呢個新嘅打卡點咧非常值得大家嚟欣賞，可以忘卻絲線吊金鐘、高山吐大坪呢啲咁格局，可以忘卻咗好多嗰啲明宋嗰啲墓呢個地咧。清代到依家係345年啦，從人丁嘅方面咧，唔會輸俾嗰啲宋明嗰啲古墳。我就覺得佢咧，從人丁嘅方面咧，佢係後勁咧非常十足嘅。至於有幾多富同貴咧因為我哋唔係當地人，冇考究得到歡迎大家嚟考察點評。